眼喎，但係我哋兩個咁樣，哇！你老咗好多咯，着件衞衣都話人白頭山。你就會顛覆咗好多你細個覺得唔可以做嘅嘢。塔斯曼尼亞第一解放到咗咩2歲就可能已經識騎馬啦。買個寶馬嚟拖嘅，血汗寶馬。同香港小朋友嘅成長非常之唔一樣。我掂唔死嘅。平時大家問我喺 Tasmania 啦有咩小朋友嘅活動啊，咁今日咧就帶大家去騎馬啦。喺澳洲嘅小朋友咧，有可能去到3、4歲咧都未戒到片，但係2歲就可能已經識騎馬啦。呢個 Hobart Horse Play 咧，其實係距離 Hobart 大概半個鐘頭車程啦。只要小朋友年滿2歲，大人90公斤以下就可以玩啦。去之前咧就要預早 book 定啦。咁亦都有頭盔可以提供翻俾大家，大家只需要着一對咧唔怕整污糟嘅鞋去就 OK 啦。我哋今次呢一行人咧有6歲、4歲同埋2歲嘅小朋友，佢會因應翻小朋友嘅身高同埋體重咧去安排唔同 size 嘅馬仔俾佢哋騎。Shorty. Yeah, we just pick it up and put on. Ready? Well done. Perfect. 其實阿妹咧係好驚，佢係驚到流咗滴眼淚出嚟啦。但係咧佢都好勇敢咁樣咧騎咗上去隻馬仔嗰度。每一隻馬咧都會有個學員去拉住佢哋行嘅，咁所以大家都唔使太擔心安全嘅問題。你見到佢哋嘅學員咧，雖然年紀輕輕咋，但全部都好叻，可以控制到啲小朋友同埋啲馬仔。以前咧我都有喺香港教小朋友游水啦，亦都有幫小朋友補習啦。嚟到澳洲之後咧，係真係發覺澳洲嘅小朋友同香港小朋友嘅成長非常之唔一樣。香港嘅小朋友咧，的確喺學術上表現係非常之出色啦，學嘢都真係幾快噶。嗱，相比起澳洲咧，啲小朋友咧，哇，去到其實4、5歲咧，先至啱啱話開始下寫下字啊，仲要係寫到歪嚟歪稱 A 至 Z 咧都未寫到，1至10都未寫得清楚。我有啲 surprise 嘅，因為咧2歲都玩得咧，我成日覺得呢啲活動有咩可能？幾好啊！親大自然。佢應該衡量過就係我掂唔死嘅。2歲都可以玩，好開心我覺得。可以學㗎。咁唔得喎，要買真馬喎，唔係買寶馬。真馬即係 BMW 貴啲咧？梗係 BMW 啦，係嘛？你唔好啦。買馬唔貴，但係養馬好貴啊嘛。你又啱，你首先要有塊地。係買笪地先。係啊。咁可能唔買架寶馬算啦。但係澳洲咧就比較重視小朋友嘅生活技能啦，佢嘅 critical thinking 啊，同埋訓練佢哋 leadership 啊，要有主見啦。另外咧係好重視佢哋同大自然同埋動物嘅關係。呢隻後邊有一隻黑色嘅短腳馬，你唔好睇佢咁短啊！真係其實可能佢碌落去好快嘅，真係好快嘅。嗱，而家跟追緊上去啦，追緊上去啦。咁但係，哇！而家最後100米，而家好啦，而家Pony Cup，啲 Pony Cup 唔跑嘅。你覺得買寶馬定買隻真馬俾啲小朋友？Why not？買個寶馬嚟拖嘅血汗寶馬，汗血汗。你嘅血汗，我嘅血汗，101蚊一堂騎馬㗎。教育咧真係燒腦又燒荷包啊！哇！但係細路仔突然間同你講啊，我真係好想學，好想試啊！究竟要唔要課金呢？你哋好唔好玩啊 ？Do you have fun? Do you have fun? 好玩啊！ Hey, you guys can take any. 係啦，呢個真係好好飲噶。我嚟 mix 好多唔同嘅嘢 ，mix gin 啦、vodka 啦，或者係你就咁飲咧，都好正嘅。我咩都擺落去 mix， 唔知 mix 呢個得唔得噶啦？今日好需要補充翻啲維他命 C 啊，好攰啊，同埋係咁曬。澳洲真係長年啲 UV 指數都極高啦，跟住而家年尾咧，有成日帶啲小朋友去勁多活動，因為我哋年尾係近夏天啦，同埋我哋成日放假啦，曬到個人好容易黑啦，跟住嗰啲紋啊、乾紋啊，全部咧就逼晒出嚟咯，勁嬲咯！我只不過係鬆懈咗少少咋，
跟住已經有人喺我啲片嗰度留言話：哇，你老咗好多咯！嗱，嗰啲人係好冇禮貌又好 mean 嘅，我哋唔需要理佢。但係我自己有 aware 到自己老咗呢樣嘢，而我自己想去 take care 翻係真嘅。人咧本身就係會老啦，跟住然後加上我哋嘅生活咧都比較忙碌啲。呢排忙到咧係直情啲細路仔瞓咗覺啦，我同何生係夜晚偷偷地揸車翻去公司嗰度做嘢啦、剪片啦，係搞到成點幾2點先會翻屋企。咁樣捱法咧，其實真係好難撐。我咧真係好想推介呢個東西俾大家，呢個係100幾蚊嘅一支精華嘅啫。我唔係要轉做 beauty， 但係我係真係好 genuine 地去想同大家分享一啲我中意嘅，因為其實我過往呢2年介紹咗好多嘢咧，係好多觀眾 feedback 翻嚟同我講話，覺得好有用啊，好 work 啊，真係好幫到佢啊，改善好多咧，我就會有覺得啊好有成就，好有滿足感啊！多謝大家去滿足我呢一樣嘢。呢支嘢100幾蚊啊，你唔好再俾藉口我介紹咩用嘢，你又話冇時間用，又話貴，跟住介紹啲精華，介紹啲護膚品俾你，你又話貴，100幾蚊萬零買到嘅啫。呢個牌子咧就叫明色啦，就係日本嘅皮膚科醫生推薦嘅一支美白精華嚟嘅。咁呢個精華點解吸引到我咧？就係佢話佢係一個搽嘅美白針啦，係咪咁堅啊？之前成同細路仔好多戶外活動咧，真係曬黑咗啊！真係好勤力咁樣咧，搽2個禮拜，啲皮膚咧係真係好快白翻啦。我咧即係會咁樣全面搽啦。再喺呢啲點點啊，呢啲斑位啊，可以咧俾多少少愛佢。你話咧結咗婚啊，生完 B 啊，就會變成黃面婆啊？我都成日覺得呢個係一個 myth 嚟嘅啫，但係原來係真。你個塊面咧好似有特異功能咁樣嘅，一夜變黃。呢一支咧其實佢個去黃功效都幾強㗎。我係少咗人同我講話，喂，你好殘喎咁樣。而家啲護膚品係真係好勁㗎，講緊一支100零蚊嘅精華咧，已經係可以做到美白針嘅效果啦。究竟慳咗幾多醫美嘅錢？我買嘅時候咧係一 set 咁樣買埋佢呢一個幹細胞逆齡精華，因為咧緊緻抗皺咧都係美白以外嘅另一個人生大課題。多數呢啲咁嘅緊緻抗皺精華咧，你用嘅時候咧就配合翻一個即係按摩嘅手法去做啦。提拉翻佢啦，咁你就會感覺到咧，好似咧你個 jawline 咧有條隱形嘅彈力帶咁樣幫你住你個 jawline。嗰個蘋果肌咧，真係變翻脹卜卜啦，提翻上去就好似打咗膠原針咁樣。佢神奇嘅地方咧係你用1晚咧就會發覺你皮膚水潤咗好多啦，跟住同埋朝早起身呢個水腫係冇咁嚴重嘅，好快咧就會睇到你嗰啲乾紋啊同埋嗰啲呢啲細紋咧係會淡咗嘅。2支精華都易吸收嘅，咁我自己早晚都會用啦，同埋我中意佢疊加嚟用咧係因為你針對翻唔同嘅問題啦，咁你可以快啲見到效果。日本製造仲要係100零蚊一支，唔使捱針咧就可以達到呢個醫美級嘅效果，我覺得大家真係可以去試下，10,000就買到啦。今日係一個特別嘅日子，所以要拍 vlog，就係我哋回暖啦。我今日咧係着咗上次嗰個 Fred 教落嘅香港中女扮後生 look，其實咁樣襯真係幾靚喎。香港嘅女士們真係好有 taste 啊！其實我以為扮後生 look 咧係嗰啲紮孖辮，着嘅衞衣都話人扮後生。唔係啊，佢哋咪覺得30幾歲嗰啲中女係要着街市嗰啲阿婆嗰啲媽媽衫。10年如一日嘅行程啊！今日又嚟食 fish and chips 啊！哇，你睇下佢阿媽一睇就知佢練開嘢啦，又係成日都係啲公廁屙屎個無影凳，擺咩 pose 啊？呢啲咁樣嘅習慣咧係喺骨子裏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因為佢阿公都係咁嘅。係啦，新嚟嘅觀眾啊 ，Flippers 之間就係我哋平時會食嘅 fish and chips 啊。邊個話要食 fish and chips 啊？哦，係啊，咁你食完 fish and chips 食咩啊？我食個。哇！呢個場景又再似曾相識，小朋友已經咁大個啦，一路睇住佢，一路食，幾爽。嫩滑嘅魚肉，酥酥脆脆，卡吱卡吱。Look at this， 係咪好？見面啊？係咪好？因為啲炸魚薯條好熱，所以佢食檸檬。哇！你究竟係做戲啊定係你中意啊？我分唔到。
喺度生活得耐呢，你就會顛覆咗好多你細個覺得唔可以做嘅嘢，你會喺度做晒。例如喺地下嗰度食嘢啦，好污糟㗎喎，邊有人咁樣做啊？但係呢度所有人都係咁嘅，啲小朋友喺學校呢，喺個地下度攤開飯盒食㗎。我又食咗喎。Oh my god！例素闊例牌行程，梗係要食雪糕啦。我見嗰啲有錢人咧，佢哋過嘅生活好 unrealistic 噶嘛。佢哋咧可能自己可以喺屋企咧擺個嗰啲淨係擺雪糕嘅櫃咁樣，跟住走埋去就即係好似人哋食 buffet嗰啲咧，其實應該可以實踐到嘅。應該唔難，你買個雪櫃啫。唔係咯，你咪傻㗎！有錢嘅話，你係叫佢 deliver 去你屋企㗎嘛？識唔識㗎？你都唔識，你冇 potential 做有錢人啊！你咁樣。我係幫有錢人送雪糕嗰個咋。我哋要有志者鄧景生。我唔知喺 Real 嗰度睇到咧話咧，如果你想要做嗰樣嘢，你唔係話我想要做嗰樣嘢，我係嗰樣嘢，係啊，我係嘅。唉，你睇下，兩隻嘢咧無啦啦喺度扭計，呢個就係我哋嘅日常啦。呢兩架車，但係唔知點解都係要抱。呢個就係三連抱兩嘅真實畫面，你熱唔熱啊？好熱啊！聽日點先啊？今日19度啫喎。唔似係咯，似29度。小朋友喺車瞓咗覺，我哋拍拖行 Woolies 啊！你知唔知有婆婆睇住嘅。呢排梗係啦，如果唔係你咁樣講，係啦，婆婆就犧牲小我，完成我哋兩個有15分鐘嘅拍拖時間，耶！好溫馨啊！要唔要好似人哋嗰啲咧 sweet 情侶咁樣啊？點啊？即係咁樣咯，你睇住咯喎，我示範俾你睇。係啊，你好似人哋嗰啲情侶嗰啲攬住咁樣，好不雅喎！但係我哋兩個咁樣。睇到好不雅㗎。唔好意思啊，各位，我呢個一定要剪落去俾大家睇，要大家睇好不雅。呢排工作太辛苦，所以想消費。入到嚟超市消費就有個譜嘅，唔使同我睇價錢，買唔特價都買，唔得一定要特價先買，因為咧會唔特價買真係覺得好猛，因為你今個禮拜唔特價，下個禮拜就特價㗎啦。你知唔知啊？人大咗咧，靜靜地行個超市咧，就已經係一種快樂。買下我咧理解唔到啊，即係其實咧呢啲係咁樣啦，喺呢度啦，佢隔離咁樣賣呢啲生蠔咧，我覺得。唔係會交叉感染嘅咩？我細個讀書嘅時候係咁講嘅喎，好嘔喎成件事。啲人落低要副眼鏡。蘇啊 B B 有減價喎，唔係，我係買啲水果啊，水果啊。會得啲蘋果橙咁樣，個番茄平咯，買啲番茄咯。咁高要求嘅呢個人，得啲蘋果橙而家好快冇啦，係咪？猛和嚟啊！買啲唔係好熟嗰啲，應該買上車過一個就熟晒。你係認真定呃我㗎？認真咁啊！我對於你揀咁耐好不滿。呢個 yogurt 一啲都唔健康，非常之美味。好嗰隻嘅紙巾。學下仔上身。What is this? What is 你買 this? 支酒陣間就唔係喎，我哋買嚟拍一個 reel 好唔好啊？如果唔好飲咧，你唔會㗎。Strain Love 嘅 soda 咧 so good, very good， 但係好貴，等佢特價。知唔知？好夏日，我哋可以加 gin 喎，或者加 rum 都正喎，好似好味咁樣個利是。嗱，呢個就係我老公啦。佢如果想攞嗰樣嘢，見到啲嘢好厚咧，佢就會將成個貨架嗰啲嘢捧翻晒上前。佢話會 in case 有啲好似我咁樣嘅人，爭啲啲，幫到幾多係幾多。咩爭啲？你講，我覺得係當我第一次見到學生做呢一個行為，或者喺條街度咧，可能突然間地下有啲玻璃碎啊嗰啲咁樣咧，佢會揾隻腳踢埋一邊啊，我就覺得，咩啊？你講緊我係做咩？我扮嘢啊！你爸爸媽媽真係，你爸爸媽媽真係好好，家教好好，非常之好。我自己 develop 出嚟嘅好多都係。唔係咯，你阿爸媽係世上極善良嘅人咯。阿媽係我係會咩啊？佢係會執走嘅。唔係啊，你全家都係好善良嘅人嚟嘅。世界應該多啲好似你屋企同你咁樣嘅人。嗱，我同爸爸比賽啊！塔斯曼尼亞唔係第一屆放毒針。係啊，點解你知我想講咩嘅？塔斯曼尼亞第一屆放毒針未得未得。數1、2、3啊！嗱，你舉起我啊！
我知道咧，我自己生活喺澳洲啦，真係冇資格去講好多話喺香港啲家長應該要點做啦。其實我都係想分享一下我自己嘅睇法，就係咧細路仔開心無拘無束、無憂無慮嘅時間有幾長啊？你俾佢開開心心咁樣去過佢嘅童年啦，即係唔係放任佢唔教佢嘢，但係我哋嘅方法咧就係小朋友問問題，我哋一定以事實作答嘅。而家有 ChatGPT 又有 Google， 唔好因為太複雜咧就懶得解釋啦。咁其實有時透過呢啲對話咧，佢哋真係會學到好多嘢。我而家身處嘅地方咧叫做 Royal Hobart Zoo 啊，其實就係啲農夫開嘅一個，即係嗰啲 agriculture 嗰啲農夫開嘅 show， 我唔知點講。係啦，一嚟斬鹿比賽，我仔咧嗰啲羊安靜地等隻狗牧佢哋。佢就追啲羊啦。出現啦！淘寶都買唔到嘅公仔出現啦！如果大家係舊觀眾，應該知我講乜。澳洲人咧，其實好鼓勵佢哋嘅小朋友咩都試咩都玩。我哋細個阿爸阿媽話咧，唔准搞啊危險啊嘅嘢，呢度啲小朋友咧係會照玩照用噶。見到蝦仔同埋友咧，成日做埋啲危險動作咧，媽媽心臟真係承受不了。不過咧，見到佢哋又真係幾識保護自己嘅喎，同時都發現佢哋解決難題嘅能力咧都發展得唔錯。OK， Thank you. Thank you so much. Thank you. Let's go. 開唔開心啊？你仲有證書噶喎？係喎。好 old school 啊，而且係又殘又舊嘅碰碰車啊！我細個玩嘅時候都好似冇咁殘喎。我諗而家現代城市應該靚好多、正好多噶啦，係嘛？唔係啊！你冇同我搶一個睇，你要轉嗰邊㗎，哈哈！呢邊係啦，係啦。呢邊蝦仔唔係㗎，咁樣，你識唔識揸車㗎？無論係邊一個 show 都係呢一套。澳洲咧係真係好多親動物啊、親大自然嘅活動嘅。我哋呢啲鄉下小島嘅小朋友咧，出到去香港啊、石屎森林咧，就要去睇下啲大商場啦，或者一啲大型嘅室內遊樂場。調翻轉香港啲小朋友嚟到咧，一定要多多體驗下呢啲親大自然嘅活動啊！家長們咧都適量地放手啦，唔好怕整污糟，唔好怕咩事啦，俾小朋友咩都試下，咩都玩下。瘋狂呢個妹妹。唔知點解佢哋揸車一定係要左右咁樣左右，係啦。頭先揸碰碰車就係咁。果然揸車唔使望前面啊！講呢啲想死啊！飲啦，你又買嚟飲，仲買埋俾我仔飲，有冇搞錯啊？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嚟啊！你知唔知咩嚟㗎？呢度飲。係啦，哇！你兩個好誇張，好似啲土豪咁樣。好，開唔開心？我變紅色。我變紅色啊！你睇呢個喺度跳緊舞。呢個跳舞啊！呢個。佢有冇啲嘢㗎？哇！呢個我真係唔夠膽玩啊！我見到都覺得好牙煙，冇人㗎喎，上面有冇人啊？睇我哋玩咩啊？係喎，小心，你落翻嚟先。係啦 ，sorry。睇下我哋玩咩啊？驚唔驚？緊唔緊張？玩啦，玩做爸爸媽媽咧真係唔簡單噶，唔同嘅地方、唔同嘅環境都有一定嘅壓力啦，咁冇得話去比較嘅。無論喺邊度都好，其實我自己對細路仔嘅期望咧，就真係可以開心快樂成長就好啦，唔係靠我去帶一啲快樂俾佢，而係靠佢自己嘅能力咧去尋找到佢人生嘅滿足感同埋快樂嘅感覺。我相信呢，一個開心嘅人呢，其實佢嘅人生都唔會差得去邊，佢條路咧亦都會行得好嘅。見到有好多家長咧都因為學業嘅問題啦，就同小朋友嘅關係唔好啦。
其實係咪真係值得呢？咁我當然唔係叫大家放棄小朋友嘅學業，但係大家細心諗一下，究竟要點樣去幫你嘅小朋友，而唔係令到佢更加辛苦。佢點解要嚟到呢個世界上啫？捱苦咩？唔係噶嘛。Take my time and I don't mind, you know, I just wanna be